大家好，歡迎收睇樂飛馬寶藏，我係馬燒燒。星期三跑完11場嘅沙田賽事之後呢，去到星期六啊，馬不停蹄，又有11場嘅賽事啦。兩泥九草啊，賽道會選用 C+3跑道嘅，最窄嘅跑道。兼嚟到季尾呢，啲馬匹嘅體力都用得七七八八呢。即係都要優先留一啲跑法主動嘅馬啦，依家剩翻4次嘅賽事啫，望緊個暑假，亦都期待緊標美會心情係有啲忐忑嘅。樂飛馬呢個表呢，就有20隻馬呢，係上次係落飛嘅，都逐隻同大家去go through下啦。頭場啊，新馬賽跑1200米，全能勇士上次係跑1200落飛嘅，呢隻馬得920磅嘅咋，咁所以都係跑轉彎路程係會比較合適啲啦，始終一跑直路1000米都係講求個噸位。上次係爭少少追唔到個第二嘅啫，今次其實佢都繼續呢係排個幾好嘅檔位嘅，呢隻馬都係實力馬之一啦。另外量子猴王呢，佢前一場初出呢跑1200米呢個表現唔差得過全能勇士嘅，但係上次佢縮程呢跑1000米就唔夠隻星球勇士跑，星球勇士今次都喺度嘅噃，4個馬位嘅差距呢。咁應該就唔容易反先嘅似乎現階段嘅戰鬥力呢係有啲分野嘅，同嗰隻1號嘅星球勇士呢兩隻馬都未必夠嗰隻星球勇士砌噶啦，但係呢，都係合理嘅配腳啦，兩隻馬都係可以拖翻嘅。第二場啦。呢場呢就5班跑1200米啊，哇！呢兩組5班呢都有啲頭痕嘅，令到即係跑下都呢組嘅5班1200呢，得隻朗日雪峰好似係稱得上手多啲嘅啫喎，而佢上次都係落飛得手嘅，35蚊落到29蚊，賺咗步速嘅，但係呢一場馬都唔排除佢可以一賺再賺嘅，亦都繼續排個好檔，繼續配莫雷拉，呢啲1200磅大馬都孭到磅啦，都係一隻正路實力馬嚟啦。另外紅黃繽紛呢，上次都跑得唔錯嘅，嗰場嘅1400輸俾順善寶，輸俾嗰隻嘅東方寶寶啦但係今次縮翻嚟1200呢，算係佢嘅贏馬路程嚟嘅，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啲馬呢咁樣1200、1400咁樣跳下嚟跑嘅，排個7檔恰可啦，即係唔係話特別好理想咁樣啦，會成為熱門嘅，最多都係拖啦，呢啲馬就。另外上邊有兩隻就都係比較難搞啲噶啦，明亮光輝、銳高。明亮光輝呢，初出已經成為大熱門噶啦，嗰場馬跑到第4，之後嘅表現呢都越跑越差喎，睇佢神操呢都係比較繃緊啲呢隻4歲馬呢，嗰個進度唔算好理想。另外銳高呢就有喘鳴嗰個問題啦，有時出閘又慢啦，又會重口啦咁樣，其實就要符合好多條件先可以跑得好啊。呢啲馬呢，都又係比較難搞噶啦。今次排個9檔亦都唔係話特別好理想啦所以又揀唔到啦。另外3、4場都冇上次落飛嘅馬匹㗎，去到第5場啦，呢場呢就係4班跑1400米嘅。金發盛世嗱，佢表面上次近咗啦，上次係落飛嘅43倍到29倍，表面上跑第6，但係嗰日呢，谷草外搭嘅場地呢係好過貼欄嘅，呢隻馬走住個外搭翻嚟追近呢，係有水分嘅，即係唔好話因為佢上次跑近咗而去稱高佢啦始終呢隻馬都係即係退步啦，嚟到8歲。季初都叫做偶爾接近下嘅，呢場排個14檔都係難跑啦。另外3代智勝呢，上次跑嗰場谷草1200就稍稍接近啦但係就完全冇威脅嘅。今場跑1400呢，有少少變數嘅，呢隻馬都唔敢過分睇輕佢，始終呢組馬呢，相當之弱呢組第5場呢，成組馬得一隻馬上次係跑入3甲就係飛躍成就，其餘全部都係落地嘅呢隻馬3代智勝呢，3歲仔一路有啲進步呢，呢隻都係一隻暗牌嚟嘅。第6場就跑泥地啦，泥地1200米，天福呢
就正式列入呢個衰馬行列啦。上次就跟好位嘅喎，步速啱嘅喎，翻到嚟第四都冇啊嚇！如果你買四連環拖咗佢都唔俾你啊嚇！咁啊，今次轉翻過嚟跑泥地，雖然佢喺姚本輝馬房嘅時候呢跑泥地上個名，咁但係衰馬就係衰馬，有時係越弱越弱，你即係輸到你唔信嘅啊！咁我自己就同佢係分手啦，放棄啦。咁另外缺一劍呢，上次跑1650米啊，明顯係嫌長噶啦嚇。咁但係呢隻馬今季都嗰個進度呢，不進反退喎嚇，亦都唔知佢搞乜，唔知彎咗邊一範㗎嚇。咁啊泥地季初近過嚇，咁但係依家呢一刻再跑呢，都係冇把握啦，完全冇把握呢啲馬係。咁另外凌利反而凌利標區，喂呢啲馬就真係準過出糧啦嚇，已經係連續好多場上名噶啦。佢中間有場跑過第四嘅嚇，咁但係即係已經係打搭好多場呢，係入咗前列噶啦。咁啊呢啲馬都係繼續要重視啦。咁啊去到第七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200米嘅日出東方喺1000米就已經係搏到有啲盡盡地咯嚇，4班孭重磅又唔得，上3班孭輕磅又唔得，咁啊轉過嚟跑沙田1200呢，都係盡盡人事嘅啫嚇，咁啊即係外觀睇落冇問題嘅噃，咁啊排咗呢個10檔就要後上啦嚇，咁睇下佢點樣克服呢個檔位啦，咁但係就唔係啲咩牌面馬嚟噶啦，咁就桃花進呢，呢啲就外觀幾好睇嘅呢隻馬嚇，咁但係出賽呢，都未有過啲咩表現啊！咁啊，上次雖然走3碟，喂咁，但係直路早段已經係敗將早呈噶啦嚇，咁啊呢啲馬都係等佢再近翻先算啦。反而下邊呢，嗰隻開心孖寶啊，上次呢就落飛叫做係跑過第3嘅嚇，咁啊雖然佢上次係稍為第一等位啦嚇，咁啊入到直路，咁但係大錯就冇嘅。不過跑過第3呢個時間段速做得唔錯噶，咁同埋呢，跑第4名嗰隻馬鳳凰都已經俾佢掟甩咗噶啦，套落呢一組夠砌噶啦，呢一組呢，由成組馬得2隻馬上次上名嘅啫，就係老鼠班同埋呢一隻嘅開心孖寶嚇，咁老鼠班呢，其實佢上次跑第2嗰個水準都唔係話十分高嘅啫嚇，咁你2隻馬困埋呢，開心孖寶就反而會稱先少少喎嚇，咁如果老鼠班係因為潘頓嚇繼續騎，而沈集成係爭緊冠軍而成為咗大熱門呢，反而呢隻開心孖寶呢，有啲可博之道噶，咁啊呢隻馬係要重視嘅。咁啊第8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800米啦，咁啊得隻天蓬貓呢，上次係落飛嘅啫，咁啊上次呢就中段少少搶口啦，入到直路呢，等咗一陣位嘅啫，但係都俾咗300米衝噶啦，都衝輸俾隻年年有福喎，咁就呢隻天蓬貓呢，開始見得多咗嗰個嘅戰鬥力啦，咁今次何澤堯都唔睺佢啦，何澤堯騎翻捷威，佢就俾巴道。咁啊排過14檔，嗱咁啊排過14檔未必好差噶，呢隻馬留後呢，衝一段點都衝近嘅嚇，未必可以過得晒所有馬嚇，咁但係 QT 我覺得都係可以拖翻住嘅。咁去到第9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200米嘅另一組嘅拆組啦嚇，咁啊馬寶寶呢，上次出得入係快嘅嚇，咁啊但係直路見到有其他馬搶，佢就即刻拖翻住啦。直路騎落去呢個反應就麻麻地嘅啫。咁但係上次落飛嘅幅度都幾大嘅噃嚇，29倍落到12倍喎嚇。咁啊呢隻馬寶寶今次排翻個好檔，不過呢隻一出即勝嘅馬呢，其實嗰次一出即勝呢，都係賺咗當日嗰個利放嘅場地嘅嚇。咁啊呢個馬即係呢隻馬嗰個質素呢，其實都係。未必話喺4班咩重磅夠贏嗰啲馬嚟啦嚇，即係都係止於邊線。反而下邊嗰隻力勝呢，呢隻馬上次係除咗個頭罩呢，喂咁啊都係明顯係即係點講啊？收埋掩藏於物咁樣噶啦，因為對上嗰3場其實個走勢呢都冇乜嘢俾大家去睇嘅，咁但係上次除咗個頭罩即刻呢大幅落飛喎，41倍落到20倍開跑，喂咁啊最後跑過第2，雖然呢佢就係威脅唔到前邊嗰隻之父啦，咁但係佢掟甩咗後邊嘅天天更好，同埋呢
完成個時間呢都係出色嘅噃嚇，咁啊所以呢隻力勝呢，今次個再繼續有啲壓迫性嘅功夫㗎嚇，咁啊可以係重視嘅呢一隻嘅力勝係唔差得過利高八斗嘅嚇，即係利高八斗就表面上好準成啊，亦都擺到阿潘頓啦嚇，咁但係講個段速呢，呢隻力勝唔差得過利高八斗嘅，再加埋有個副榜嘅差距呢，呢隻亦都係可以重注嘅馬嚟嘅，亦都 highlight 咗俾大家去參考啦。咁去到第10場啦。呢場呢就3班跑1200嘅，預跑得上次就跑谷草，稍稍接近啦嚇，咁但係就冇乜威脅嘅。咁啊呢隻馬都係要證明下夠唔夠香港嘅3班跑喎嚇，即係佢都係連場係跑啲5566咁樣，咁都係要有機會係要再減下分，減到落去60零分啊，孭翻輕磅呢，睇下先夠砌啦。咁啊另外辣得準呢。呢隻係3班咩輕磅應該係夠跑嘅嚇，咁不過有時又氣管有血，有時又走蝕位咁樣，咁啊上次氣管冇血啦，咁但係又要走3碟，咁今次呢7檔就好似有啲半揼啄咁樣啦，咁我可以拖翻住佢嘅嚇，咁另外下邊隻巴閉精呢，上次用個即係夜馬個時間呢，其實係做得唔錯嘅，不過上次就完美發揮㗎，一步不捨，亦都係攞位都暢順嘅。咁啊，今次上班都繼續排個好檔呢，咁都可以兼顧住啦六環彩，咁但係就唔係話嗰啲重注嘅對象嚟嘅。咁但係呢度呢，呢個表其實都見到呂健威啊，係有幾多馬係上榜之餘呢。咁嗰啲馬其實都真係隻係有翻咁上下嘅噃嚇，巴閉精咁上次係新勝馬啦，咁啊力勝開心馬寶啱啱講過啦，甚至乎頭場全能勇士咁都你揞住隻星球勇士佢都係實力馬嚟噶嘛嚇，咁再加埋嗰隻3代智勝嘅隻暗牌馬呢，星期六都係要高度留神啊呂健威訓練嘅馬嚇，咁啊總括嚟講呢個表呢。開心孖寶同力勝兩隻呂健威馬房嘅馬呢，都係值得重視嘅。咁大家如果想下載翻呢個表嘅話，都可以去翻我個 Patreon 啦 Rocco Sale 同埋我嘅 WhatsApp group 呢，都係免費會上載俾大家去參考嘅。咁啊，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去到聽日星期五啊，冷門始終尋呢，就再同大家分析過啦。拜拜。